混游记飞仙实录第23期地狱巨人。上一次我记得咧，咪嘅预告咧就讲到，诶，好似系地狱嘅另外一个 side 个，即系另一个阶层嘅地狱嘅，系咪啊？啊，系咯，系咯。咪今日，咁同我哋分享啲咩先？啊，呢个又系多，所以我讲翻诶，因为我讲到系地狱嘛，就讲翻我仲要其他地方嚟地狱嘅地方咯。哇，喂 ，OK 喎，系咯，因为唔知唔同样嘅地狱啊，唔同样嘅睇到唔同样嘅嘢嘅，好得意嘅。接落嚟啊，睇下咪同我哋分享啲乜嘢啦。今次呢个啦，起个好得意啦，好得意。次次如果有人爱救命啊，爱救佢哋啦，就去咯嗰啲地方啦，系咁样嘅。哦，所以有一晚啦，我就有灵魂出窍咯，灵魂出窍啊，系。啊！灵魂出窍咯，呢、这个 control 唔到嘅，无端端会出气喎。所以我灵魂出气啦，我就喺呢个地方，我喺地方应该喺个山嚟嘅。个山啦系冇光噶，好黑噶，暗暗噶。系，我系睇到嗱，因为呢个成个山系冇光啊，咪系暗暗噶啦。所以暗对暗啦，即系你个 background 系咪 ？is all black， 但系嗰啲人啊，嗰啲 spirit 就系仲黑过个 background， 所以你睇到咯，佢哋喐，就好似喺一个黑色嘅物件掟喺啲暗处嗰度，就睇唔清楚嘅，隐隐约约睇到啲嗰啲形状啊，影啲咁嘅嘢啊，系咪咁？系，系，所以我就喺嗰个山嗰度，因为我喺嗰个山嗰度前边企住，你知冇？系，所以我因为我喺上边嗰山嗰度企住嘛，我睇下边系咪？下边有好多啲人啊。嗰啲人啊，我唔系睇到嗰啲眼啦，系睇到嗰啲人嗰啲身啊，佢哋黑影嗰啲身啊，深埋喺嗰个地底嗰度啊，嗰、那个地底系嗰啲似山嗰啲地底系咪？俾嗰啲嘢嚟绑住啊！哇！佢哋喐唔到，佢哋俾一种绳啦绑住佢哋下边嗰度啊，啊嗰、那个地底嗰度绑住地底，系、yeah, 我哋绑住下边添。喐啊啊绑住。呀，阿 Min 佢哋嘅手脚啊，绑住地底嗰度啦，下边嗰度啦，黐住个地下，ground 嗰度，黐住个地下，黐住个地下，喐唔到，喐唔到。所以我睇到个 Min 啦，我就谂住，哎哟，咁惨啊！因为佢哋又叫你知冇，所以我睇到佢哋，我话喊你知冇，我走去帮佢哋咯。所以系，咪当其时有即系咩 distance 睇到佢哋啊？喺空中啊？distance 我喺我企字，我企字嗰个山嗰度，系山头，即系企喺高个山头啊。啊，高山啊山度，因为我企嗰高个山头嗰度，我睇到下边会睇到佢点啊，系咪？哦，即系你企喺top of the mountain 嗰度啊。top of the mountain 嗰度啊。然之后就睇到个山底嗰度有好多人，好似困住。啊，俾用绳绑住自己，绑住佢哋嘅手，绑住佢哋脚，好多人啊。好多啊！你有大概有咩 distance 啊？即系望落去嘅时候，嗰个有几大嘅范围？唔系另一个 distance， 一至三咁样咯。即系好多人噶咯，下边。啊，系咯，好多人咯。但系我冇谂，但系我睇到佢哋咁样，佢哋叫救命啊，嚟要攞 help 咁样啊，所以我就喊咯，即系我喊唔得哦，我直情飞起嗰度，我帮佢哋拆嗰个线啊。哇！所以我咪飞过去咯，拆佢条线咯，系咪？我拆得噶，无端端有一个好大嘅形象啦。哦，好大嘅形象啦，佢好大只脚，那个脚啦，我踩我呢支门。哇！好诶、欸，真系好大只啊！嗰、那个脚一支嗰啲布丁咁样咁大啦。诶、欸，哇！好似进击的巨人咁。一隻巨人啦、啊，我踩我唔俾我救佢哋啦，所以叫我踩我，但系我就闪咯，闪我就飞咯，哦，所以这样我就喺嗰个旁边嗰度睇咯，嗰脚系咪系踩嗰啲人你知冇？哇，系咯，我听我喊，所以嗰啲人叫咯，系咁样咯。你就睇到只脚啫，有冇系睇到其他嘢？
佢都個因為嗰、那個依個形象好大啊！一隻嗰啲山咁樣咁大啊，所以佢腳好大好大，頂佢嘅身就好大好大啊！睇唔到，因為佢好高個頭啊，我睇唔到佢頭咯。哇！好似睇紧嗰啲神话小说咁喎、啊。啊啊，白天佢黑色噶啦，等佢踩嗰啲人咯。上我就上我争少少俾佢踩到，所以我闪啦。等我闪嘅时候，我都要踩啦。上我一直喊咯，上我喊，上我念经，上我就起身咗咯。上我去问嗰个观音调同咯，佢讲我灵魂去咗一个空间，那个空间系嗰个。下边一个一层嘅地牢嘅，佢嗰啲人咧喺嗰度啊，已经受紧佢嘅因果啊，系啊变化呢啲啊，即系讲就我问我观音寺头嗰个大脚系边个，嗰个佢讲嗰个大脚系嗰个鬼嗰嗰度嘅鬼王，嗰个鬼王管理嘅，佢话你唔应该，你应该系插手我走咯，就唔应该插手啦，唔可以唔关你事嘅呢啲嘢。其实佢都系嗰啲人嚟做紧一个 punishment 咁嘅嘢啦。啊，系咯系咯，嗰、那个观音条例系咁样讲啦。哇，呢啲嘢好难想象噶，咪嗬？净系你睇嗰时候，你系咯，有时你睇到你一定会喊噶，因为嗰啲人真系好惨啊，叫到好惨啊。啊，咁你睇到嗰啲人咪好细只？唔系嗰啲人一似我哋咁样嘅 size 咁样，即系你远远睇嘛。啊，远睇个山嗰度好细只啦，所以要帮我飞近佢哋就一次我哋人咁样嘅 size 啦。哇，跟住哇，你飞到咁近嘅？我因为我去拆个绳嘛，我去救人嘛。即系你都睇到系成个好似人咁，定系影嚟嘅咧？定啊，一支人咁样嘅，但系黑色嘅、哦。但系有冇睇唔到个眼？因为嗰阵时我谂就去救佢哋啊，我冇睇。我冇注意到佢哋嘅眼，佢哋嘅鼻啦。哦，冇注意到五官。啊！就系谂住去帮拆嗰个绳啊，因为佢哋绳系咪佢哋两个手同埋脚啫嘛，绑住喺嗰个地底嗰度啊，用嗰啲绳嚟绑住。呀！哇！呢个又唔知系咩界线咯，即系我哋嘅民间传说咧，嗰啲地狱啊，佢分好多级噶啦嘛。啊，系咯，那个观音讲，唔叫我摸你啦，呢个系一级噶啦，系一个级别嚟嘅，地狱之间嘅其中一个 level。啊，其中一个 level 个咯。哇，咁样讲 ，Mike 见到嗰啲真系地狱嘅其中一层嘅啫，相信啦，已经系好惨绝人寰噶咯。上一次是那些實力哥，今次我一直是大人，不是那些實力哥，不是小朋友來的，那個形象是大人來的。yes yes， 不是剛才講過那部分呢，有沒有分男女啊，或者是特別的 specific 的？沒有，我沒有看過，因為我看到他們是人影的，我沒有注意到是男，就不知道男還是女。就我多，因为呢啲啊，如果七月啊就会多啦，因为呢啲每次一到七月啊就会咁样噶啦，点样讲咧？因为一唔知咁样，唔知做咩一到七月啦，我灵魂啊就会去下边嗰啲地方啦，我七月特别容易嘅，特别容易嘅，我唔知做咩咯。但系今年就少啲啦，因为今年我识慢慢个名，识控制我自己啦，系啊，识 control 唔得，因为我观音条路讲唔好出咁多啊，因为对我嘅身体唔好啊，因为连我每次我出气咗系咪，我翻嚟真系顶 next 真系好攰啊，系即系有时有工作啊嗰啲咁嘅嘢，啊系啦系啦，因为我工作爱谨慎啊，唔得错啊，即系其实我喺我哋嗰啲 profile， 我又无意中嗰日有同你倾过下啦嘛。无意中发现到啊，啱啱刚刚先知你工作上是一位专业人士嘅。哇，系，咁样系，即系呢样嘢你都系冇同大家透露嘅。哦，系啦，冇啦，系即系我，即系其实呢，做工就做工啦，冇错啦，系专业人士咪专业人士，都系一份工啦。即系你个身份咧好特别，咪？哎呀，冇啦，冇特别啦。即系你一个咁嘅身份咧，即系喺我哋台咧，即系讲啲咁嘅嘢，即系我觉得好特殊啊！呢样嘢系咯，做工还做工咯，顶做工
我如果我嘅注定，我嘅灵魂系爱做呢啲咁嘅嘢，整你冇帮我，咪帮下手咯。即系两边都系做啲咁样嘅，属于系啊，都属于系救人嘅嘢噶。啊，系啦，系咁样啦。系呢样嘢就唔方便透露啊，大家估估下啦，大家估估下。系真系，我又阿乜又唔想公开呢样嘢吓。是就是大家知道一下这位人士不简单的。是真的很荣幸的。那我们继续听下 Mike 的一些经历。哦是的，这样跟着游戏又是地狱。不想因为我讲今次我讲地狱，我没讲我去那些地狱的地方，不同样的地方。没讲我又要去多个地方，因为下面又是地狱的。是第一个是无人 punish 的。啊！诶，咁得意嘅，而家又另外一个，另一个层次喎。下期精彩，《飞仙实录》第24期，《禁星流》。